打網球啊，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佢哋話要我哋俾翻個場佢啫，如果唔係我哋一路喺度打啊！下次 book 個場打咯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好啦，你今次 Friends Play 唔係而家轉咗改口 Friends Cup 有幫咪啦。好耐冇卜過咪啊！留翻住先。唔係我哋今次一齊啊！仍期待你是我特別嘉賓。係你好啊，係。咦有警報嘅卡片喎。係啊，方形啊嘛。係。係。我哋啱啱拍完學生走兵啦。係。咁樣嚟緊咧，會想做啲咩角色啊？你講先啦。嚟緊啊！嚟緊最想做翻嘅係輝爺同方形啦，因為我係。係啊。仲有我都係喎，我最期待係做方形喎。我係會打俾阿方形，喂，方形。係。係咁咯。 call 翻佢翻嚟。耶。係。好似差唔多拍嘅咯，入咗戲未先啊？我哋長期喺度喎。唔係啊，我長期跳嚟跳去㗎。哦。唔係，同埋因為我哋今次參與度好高嘅，我哋連劇本嗰方面我哋都開始討論嘅階段已經開始參與，所以好多嘢我哋係更加知道成個劇情，同埋更加因為已經做過一次，同埋已經跟住呢個人生活咗咁耐咧，所以今次嚟講應該個有臭味。哦，個氣味。唔係阿輝爺，我突然間諗到輝爺出。你幾耐冇洗呢件衫？係啊，真係好犀利喎呢樣嘢。你係嚟緊最想會同邊個合作？即係有冇話邊位？你好啦。我估到你會想同舒淇。唔係啊，我都 OK 㗎，但係我知道你。我都 OK 啊。我知你嚟緊好勁喎，你儲好多人喎，你之前又儲學友啦。哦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，同學友一齊。佢之前又有學友啦，跟住嚟緊我知你又同另一個靚仔一齊啊，講得未㗎？未講得。我唔知啊，佢哋好似未定啊。未定啊？未定。祝你成功。好啊好啊，我都好希望係。我都希望係。哎呀，唔好拉我，唔好拉我。喂，哎呀，唔好拉啦。你都未講你想同邊個合作？其實我所有人都好想合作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尤其是後生仔，我覺得後生仔呢一班演員係應該夾埋一齊再做一個 project 嘅，唔好理票房係乜嘢。嗯，冇錯。有冇話想試下去突破自己飾演嘅角色？可能有人講你哋拍類似色戒咁嘅 type 嘅電影，你哋會唔會考慮下？咩界啊？色戒。哦，色戒。即係拍完之後你可以變成湯唯。哇，都好啊。係。都好啊，你想唔想啊？好攰嘅，其實拍嗰啲戲。唔係，最緊要徵求咗另外一半嘅同意先。係。因為好多嘢都係真嘅。幾時揾翻個兩位？嚇？你幾時揾翻個啊？即係我揾翻個真。係。真愛。真愛。真愛。我長期着住個毛等緊。OK。係啊。咁祝兩位咧就快啲揾到大家嘅真命天子同子女啦。好。唔該曬兩位。唔該曬。 Thank you。我要代表我哋嘅 fans club 多謝黃宗耀，多謝今日客席，多謝曬，多謝。真係我哋一齊多謝。多謝，兩個好難唔好三個嘅。好 ，thank you。當我最快樂時